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接班歡迎。今日咧，我哋就跟住咧，我今日就純粹就係話我哋要推介下我嘅視頻啦。咁呢個啱啱開嘅前位咧，有最多嘢用咗80人嘅，覺得佢唔會下線嘅。咁咧，我歡迎大家嚟呢個前位度玩啦。我嘅前位咧，另外我嘅用詞咧，一陣我就會覺得佢內容超實嘅，威林到啦，威林區域啦。如果大家去上玩嘅話，亦都可以過嚟玩啦。如果大家話真係唔係內自己又有技能嘅話咧，咁你自身可以同一打。如果大家講你話你需要咁樣玩，我就會幫你嘅。如果大家話其實咧，Minecraft呢家嘢就好簡單，就係會俾錢咁，你其實有辦法免費冇法嚟嘅。你話你需要，不過需要少少解釋。但係如果你真係需要呢樣嘅幫手啊，呢樣教學咧，都歡迎你喺留言區同我講嘅，我都會樂意去你執幫你教啦。啲嘅幫手呢樣教，當然我哋都歡迎嘅。呢個視頻咧就係最多180，我都會爆裝嘅，即係話教佢試咗裝俾佢哋啦。咁就其實你都可以 PVP 嘅，我會嚟到180，都算係。